嗰個對藝術嘅睇法咧係不斷喺度改變緊。咁樣咧就係咁又講到就係19世紀嘅末期咧開始出現一個現象，或者出現一種新嘅人種啦。咁我覺得咧就未必係個好嘅影響嘅，就係一個大家都好熟悉嘅畫家就係梵高。梵高咧嗰啲畫當然畫得唔錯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對嗰個世界影響咧係可能係負面多啲，因為點解咧？好似梵高係即係個典型啦，有啲人都學似佢咁，因為嗱以前咧就係冇所謂藝術家嘅觀念。喺文藝復興嘅時候，達芬奇、米開朗基羅，佢係個工匠，佢同個 Medici family 去做一啲嘢 commission 去做，即係佢係有個社會身份，同樣係有個經濟身份。但係梵高大鑊啦，佢係投身於藝術。咁冇人欣賞一啲嘢嘅喎，係一個細佬不斷喺經濟上支持佢，同佢買過1、2幅畫咁樣。咁佢係揾唔到嘅社會身份。咁變咗咧，嗰類型嘅藝術家咧就出現一樣嘢咧，就心理咧就唔係好平衡。佢咧就係要做一啲同中產階級相反嘅嘢。你要乾乾淨淨，我要不修邊幅；你要好優雅。我咧就係做啲嘢係好驚世駭俗嘅，或者你知道梵高係將個耳仔割出嚟送俾個妓女嘅，即係走到係好極端嘅，甚至生病咧都唔要生正經嘅病，最好係花柳梅毒嗰類嘅，即係嗰個係一種新嘅價值，就係話一個藝術家要去揾自己嗰個社會嘅存在、社會嘅身份，係個社會有冇俾佢。咁咧就出現咧嗰啲問題啦，就係好多人咧就受咗梵高影響，係將藝術嘅創作咧係將佢係浪漫化咗，覺得哇呢個係好自我嘅嘢，我唔需要人家去評價，我自己評價自己得啦。咁其實咧係我睇到好多好壞嘅影響，即係呢1、2代嘅，尤其香港都係啦，喺80年代嘅嗰班藝術家咧。即係唔好講名啦，就其實都多少有嗰種梵高嘅心態，自我嗰個 ego 係無限度膨脹嘅，即係掂下佢都唔得，批評下佢都唔得，即係一班人喺度小圈子，即係互相取暖啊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其實嗰個真係嗰個成就又唔係話有咩，我覺得係浪費咗自己一啲才華同埋一個生命。即係當你個價值觀即係要撐到咁行。即係我係記得我有一次咧就係去芝加哥，去到芝加哥咁有一次咧就好彩，即係美國政府即係有個叫做 International Visitor Program 就請我去，有個陪同咁啊陪住我周圍去到芝加哥咧就認識咗個藝術家，咁佢咧就帶我去睇嗰啲畫，咁佢以前係個木匠嚟嘅，咁我一睇啲畫，哎呀大鑊！即係佢應該係一個好好嘅木匠嚟嘅，但係佢畫畫，但係佢又冇天分，佢係拒絕去接受訓練，咁好主觀咁樣去做，咁我覺得好慘啦。咁又有個女朋友，咁我諗大家生活得好辛苦，睇佢哋可能成日嗌交，咁你可以想像，即係貧賤夫妻百事哀咁樣咧就，所以我又即係近呢10幾年咧，即係好興一樣嘢叫做 art therapy。就係藝術攞嚟去治療治病，但係我覺得同樣咧藝術會令人生病，所以大家接觸藝術嘅時咧，即係要或者用個老土啲嘅話，平常心，唔好將佢咁浪漫化。